乳豬大家食得多啦，呢隻着晒火嘅火焰乳豬，你又試過未呢？着完火梗係有煙㗎啦，咁呢隻就係出晒煙嘅茶分雞啦。呢間係銅鑼灣嘅一間中菜館，咁佢啲菜式咧都幾有心思，幾得意嘅。介紹翻先，你睇緊嘅最愛煮食男頻道係以煮嘢食為主，另外都會有飲食同埋去旅行嘅分享。睇完條片中意嘅就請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咁你就會收到我每個禮拜上載新片嘅通知㗎啦。多謝大家先。今次嚟到銅鑼灣燈籠街咧，就搭 lift 上樓食呢間中菜館。以前燈籠街呢度成棟都係酒吧嚟嘅，咁而家就唔同晒啦。話咁快咧，第一道菜就嚟啦。呢個係乳鴿嚟嘅，雙朵椒鳳凰鴿，即係用咗兩種嘅朵椒。朵椒又叫剁椒啦，咁通常咧都比較辣嘅。但係呢碟乳鴿上面嘅朵椒咧，只不過係少少辣嘅啫。咁佢將隻乳鴿咧切到好靚啊，好多位咧都係淨肉嚟嘅，就排到鳳凰展翅咁樣上碟咯。跟住呢碟係撈汁花甲，個汁咧甜甜辣辣嘅，係有啲似潮汕嗰啲山醃海鮮嗰啲汁啊。咁呢個汁配埋啲鮮甜嘅花甲係唔錯嘅。跟住呢個係雕黃醉香蝦，咁係酒浸咗一啲烚熟咗嘅蝦咯，個汁係帶甜嘅，同埋好香酒味。我覺得最正係個蝦頭咯，個蝦頭多膏同埋有啲酒香味。跟住呢碟咧我幾中意喎，係油拌鳳尾豬腰，佢個汁咧係有啲麻辣味啦，同埋大量嘅薑葱啊、蒜頭啊。佢啲豬腰咧係灼得啱啱熟嘅，佢都拿捏得好盡下咯，真係啱啱熟。咁啊廚師都幾大膽嘅，咁所以啲豬腰都滑嘅。咁其實豬腰咧你要整都幾多功夫嘅，你要挑佢啲白色嘅膜出嚟啦，跟住又要整得好乾淨啦，如果唔係會有壓味嘅。好啦，大家估唔估到呢碟咩嚟㗎？要點火嘅，呢個係聚星居火焰乳豬，咁啊嚟啦，點火啦！好搶眼、好有儀式感嘅一道菜式啊！咁我問過啦，嗰張係食用紙嚟嘅，咁啊放心，唔係普通紙嚟嘅，所以佢都冇乜灰。呢個乳豬咧唔係中式嗰啲芝麻皮，留意翻先，佢係似西班牙或者葡式嗰啲乳豬嗰隻鏡面皮，咁佢都斬得幾大件下嘅，個皮咧都脆嘅，同埋啲肉都滑嘅，咁但係就唔係芝麻皮咯。成件事咧就係一個新鮮熱辣嘅葡式或者西班牙式乳豬，個皮咧唔算好多肥膏，脆脆地嘅，個肉滑得嚟都幾離骨嘅。其實你食嗰啲葡式或者西班牙式乳豬，你就知我講乜噶啦。跟住呢個係雞油花雕蒸大肉蟹拌角粉粉絲，咁佢個面咧就係雞油花雕汁啦，咁啊比較結嘅，鋪滿咗成碟蟹嘅面。咁個粉絲咧係角粉粉絲，比一般粉絲粗嘅，個汁咧撈埋粉絲係好食嘅。咁但係咧食多幾啖咧就覺得個汁都係結咗少少咯。咁佢有個細心位咧就係個蟹鉗咧拆咗個殼嘅，個蟹鉗係冇殼嘅。咁我生日咧就想食個蟹鉗啦，我就叫阿姐分俾我啦。跟住佢就一嘢應我諗住分俾細路仔食嘅。其實佢都幾多嘴，因為佢咁講完咧係搞到我同個媽媽都好尷尬。好彩我同個媽媽真係好 friend 嘅啫，即係識咗好多年嗰啲。唔講個阿姐，講翻啲嘢食先。好啦，呢個係茶黃脆皮茶分雞。咁一打開咧係幾香嗰啲煙燻味嘅，半碟嗰啲咧就茶葉嚟嘅，唔食得嘅。咁隻雞咧都幾皮脆肉滑嘅，具體啲形容似食緊炸子雞啊，但係有茶分嘅香味咯。跟住呢個係竹笙杞子浸菜苗，食咗咁多肉嚟翻個清清地噶啦。跟住最尾再嚟個澱粉質，咁就飽晒啦。呢個係脆米黃油鬆炒飯。咁用砂鍋上啦，感覺好熱辣辣啦。咁佢都真係新鮮熱辣炒出嚟嘅，同埋佢啲飯都炒得好一粒粒。再加上咧，佢加咗啲脆米落去啊，令到個炒飯口感更加豐富。同埋佢個味咧幾香幾啱啱好嘅，又咬到啲脆米咧，咁係幾好食嘅。咁呢餐飯咧整體咧，我自己覺得係唔差嘅。咁佢都融合咗中菜好多唔同地方嘅菜式咯。即係成晚呢啲菜式咧，我覺得有啲係有四川元素，有啲係有啲上海菜元素，即係有啲係廣東菜。咁其實香港咧本身就係一個集合咗好多唔同元素啊、唔同文化嘅地方嚟嘅。仲有就係中菜嚟講咧，佢啲菜式幾有新意，有啲打卡位嘅。咁但係佢有新意之餘咧，又唔會話唔着重個味道咯，個味道都喺翻度嘅。咁希望佢哋可以維持住個水準啦。飲食業真係唔易做嘅，咁啊加油啦！